testing。冇問題嘅話，咁我哋繼續落到去 rules of differentiation 啦，一啲積分嘅設定一啲微分嘅基本規矩、基本嘅定律，我哋或者叫做啊，或者基本嘅法則啦。無論點都點講都好啦，總之呢啲嘢你點都要背啦。唔通你又即場再用 first principle 砌一次咩 differentiation of e to the power action 俾我睇咩？你記唔記得 first principle 依樣嘢點啲啊？你仲記唔記得㗎？啊，係啦，嗱，咁 H 減 delta， 我唔知啦，就 H 有 delta 咁有咁多嘢嘅咩？唔係 H 就係 delta 嘅咩？我都唔記得點樣 first principle 啦。你有冇印象學過㗎？有冇印象學過㗎？錄緊影喎，錄緊音喎，你咁大聲，你講大聲啲啦。有。喺你哋份筆記咧，其中 chapter 6咧應該就有依、這個。啲 exponential 嘅 first principle 嘅，即係我 show 過一次俾你睇啦。e to the power x 個 slope 咧，永遠等於翻向自己嘅。咁依個只不過係再重新翻多次嘅結果啫。再一次啊，sorry 啊。如果你想知道翻個 first principle 嘅話咧，如果你真係想知啊，雖然唔考啊，咁啊唔該你 refer to chapter 6啊。我哋 chapter 6嗰份筆記有講噶。咁但係再一次啊，叫你自己 refer， 即係一句講曬唔考啦。再一次啊 ，first principle 就希望你可以自己識得啲翻個 e to the power x 嘅。但係當然你話我乜都唔記得咗咯喎，咁樣陣間再同你慢慢温啦嚇。不過首先我再一次啊，個 rule 四反而要識啦，例如 d e e 嘅 square 會等於幾多啊？第一條 d d x e 嘅二次方等於幾多啊？大家先答我啊，一、二、三，答我。d e 嘅二次方等於幾多？跟住 rules。一、二、三，答我。第一題啊，個答案幾多啊？所以話你真係比較易呃嘅啫，真係。constant 嚟㗎，先生小姐。依個二次係2.718嘅二次方啊，五點幾嚟嘅啫 ，constant 嚟㗎，冇 x 喺度㗎。我就死人頭啊！所以我哋呢個 number 嚟㗎咋，你冇見到 E 就一定係，哇 ！D 完之後變翻自己，人哋 constant 嘅話，你 D 完之後會變零㗎。咁 B D 字會有無端 D 完 E X 會變翻 E X 啊！再一次，我哋細心啲學人哋啲 rules， 尤其是咧啲符號咧，人哋係唔會點樣變㗎啦。E 做個 base X 要見到次方，你只可以用 E 個 rules 㗎。你見到冇 X 嘅話，你就唔好用 E 個 rules 啊！你就算見到 E 係二次方，你再諗多一層，佢係 constant 嚟㗎，咁所以等於零㗎。擺得喺度真係陰你嚟嘅啫，咁所以第二題就冇陰你嚟啦，真係 e to power x 啊。至於第三題啦，前面多二咁點算啊？前面多二，咁你可以撈翻我 d， 我做 d d x 一嚿嘢，而 e x 次方 ，e x 次方我識得 d 啦。前面乘咗個二，你記唔記得用咩 rules 噶？個二可以點樣處理噶？個二可以。照寫嘅，你嗰啲咩 constant multiple 啊，雖然個名字我估你都唔記得㗎啦，不過前面乘二咁，你咪照乘二咯，個二照抄嘅。e to the power x， 然之後真係變翻咗 e to the power x 嘅，咁你發覺啦，就好易啲嘅呢啲。有冇大問題？首先基本款式我再一次啊 ，d d x e to the power x 啊，會等於翻 e to the power x 本身自己啊。好，基本第一個 rules 有冇大問題？有冇？嗱，冇嘅話，咁當然啦，會越做越複雜啦。原因其實你第時做數都冇乜幾可，會純粹見到 e to the power x， 一定會送其他嘢嘅。基本例如第一件事啦，個 x 前面可能有個 constant k 喺度嘅。咁當然啦，個 rules 咧，我建議你記一記佢。當然啦，你可能就問啦，點解會變成咁嘅咧？嗱，點解咧？我 d e to the power k 或者啦，下面好似碌屎例子一咁啦，我 d 二 x 點解會變咗用二 e 二 x 嘅咧？知唔知發生咩事？邊個有個二跌咗出嚟嘅？咩啊？唔係呢個，我呢個 rules 點樣嚟？不如問清楚。我寫出嚟嘅啫，你哋可以唔信噶嘛？當然啦，你話我第一個 rules 我都冇講點解啊？唔係嘅，碌屎第六份有講噶嘛 ，first principle 咁走出嚟噶嘛。但係咧，呢個 rules number two 啦，點解會啱嘅咧？你哋有冇諗過？點解會 K 咗跌落嚟咧？一片死寂，有冇？其實背後做咗啲咩嘢咧？
自問自答添。如果你發個 Rules No. 2你不會冇所謂，因為其實 Rule No. 3同 No. 2一樣，因為呢一度咧背後其實行緊嘅係 Chain Rule， 又係 Chain Rule 嚟嘅啫。咩意思嚟咧？即係啦，我 left 翻 U 等於 KX 啊，跟住啦，我啲咁所以啦sorry 啊，我當呢個係 Y 啊。我當 y 等於 e 嘅 kx 次方啊 ，OK， 咁我 left 翻 u 等於 kx 啊，咁啊 dyd， 所以啊寫翻清楚先，費事你哋唔知自己做啲咩嘢。嗱，再一次啊，之後我唔會寫咁詳細噶啦。咁啊 u 等於 kx 次方啦，咁所以 y 咧就會等於 e 嘅 u 次方。跟住你記唔記得跟住就會發生咩事嘛？記得啦，係嘛 ？chain rule 應該係咁啦。我將個 y 寫到 e 嘅 u 次方，你就發覺哦，我終於變翻個基本款式啦，就係 e to the power x 或者今次 e to the power u 啦，總之 e to the power 一個 variable 啦。跟住我就可以做 dy du， dy du 就等於 e 嘅 u 次方啦，真係好啦。跟住做埋個 du dx， du dx 咧即係 d dx 啦 ，kx。咁你記唔記得 d 個 kx 要等於啲咩嘢啊 ？k 方程啊？記得等於啲乜東東啊？K 咯，得翻個 K 咯。咁所以最後啦，我 dy dx 咧就會等於dy du 乘以個 du dx 啊嘛。咁所以啦，呢啲 chain rule 啦，做一次啊，其實你發覺你第時真係合埋都要識得用 k e 嘅 u 次方咯。咁啊，當然個 u 次方都要識得寫翻做 case 啦。咁所以啦，其實背後行緊 chain rule 嘅。不過啦，人哋叫得你背個 rules 咧，即係希望你跳步驟。就唔需要再用 chain rule 解釋後面發生咩事啦。但我再一次啊，你乜都唔想背嘅話，好簡單嘅啫。自己用 chain rule， 你依個 rule 你唔背都得嘅。再一次啊，其實今日咧份筆記咧，如果你夠勁湊啦，只需要背兩個 rule 嘅啫。其他嘢全部靠 chain rule 咧係可以走曬出嚟嘅。包括最緊要係邊個 rule 咧？包括係 rule number one， 同埋即刻我講邊一個 rule 啦。其他啲 rule 咧，你 chain rule 勁湊嘅話，全部自己練翻曬出嚟。完全冇問題嘅。咁當然啦，但係我做一次啊。如果你自己要嘢做 chain rule 咧，照 D 到呢啲咁嘅 function 嘅話，你會 D 到天荒地老嘅。即係一份卷朝頭早八點派俾你，我驚做下晝五六點都未做完啊。因為咧，好似第二題咁啦，人哋 expect 你去做啲咩嘢咧，係一下會寫到個結果出嚟嘅。喺唔叻任何嘢嘅情況底下，如果你寫唔到出嚟咧，你就輸噶啦。咁至於第三題，阿 Sir 呢個款唔係好基本喎，咁但係你點樣做法？嚇？大聲啲啊！唔怕醜啊！大聲啲，但我係咪 call 身啊？啊，係啊，你用 call 身我唔會阻止你嘅，即係你癲啲，我唔會同你癲埋一份嘅。OK， 咁啊，所以第三題你依家發覺啦，有時候咧撞到 E 咧 exponential number 啦。這個嘢你要做 differentiation， 我哋很多時候會反逆其道而行嘅，將個份數寫翻做負指數，跟住接走去做 differentiation， 咁你發覺就易好多嘅。咁啊，當然啦，咁 x 前有負號，所以個負會跌落嚟啦。咁啊，同一道理啦，咁所以第四題一樣啦，你會發覺啦，咁啊 ，D 一嚿嘢二次方，我哋唔會用 power， 我哋會 D 以 E 以 x 啦，因為我哋可以用翻 law of index 噶嘛。e 嘅 x 次方再二次方，咪即係二 x 次方咯。咁所以啦，最後個二又要分翻落嚟嘅，即係二 e 二 x，OK？ 純粹分個 constant 落嚟嘅咋 ？Thank you。咁就有冇答問題？咁所以啦，如果你發覺勁抽嘅話，你第五題都我做得好快嘅。第五題咪就係 e 嘅 x 次方啦，減 e 嘅負 x 次方啦。咁人哋係希望你可以一下就寫到答案出嚟呢啲。當然你話我一開始做嘅時候唔慣，唔緊要啦。我哋做一次都仲有時間慢慢去練，不過當然我一次我會教曬第七課所有嘢先啦，跟住再調翻轉頭慢慢俾功課你，或者慢慢再同你練數啦。好，首先去到呢度有冇大問題？有冇？冇，我下一版噶啦噃。嗱咁啊，頭先 rules number two 咧其實唔係好緊要嘅啫，原因如果你識得呢個 rules number three 咧，理論上就天下無敵㗎啦！依、這個 rules number three 就係教你點樣做 chain rule 啦。做依、這、一個exponential function 嘅 chain rule 咧，其實就同我哋頭先做嘅冇乜分別嘅啫。不過今次啦，你見到啦，人哋 e 咧佢嘅 power 咧係可能係一嚿物體嚟嘅，唔係次次係 x 次方啦，
或者係二億次方啦。有時候 E to the power 係可以一嚿好複雜嘅嘢嚟㗎。咁當然你問點解可以咁複雜嘅咧？咁啊，遲啲就知點解㗎啦。因為真係㗎，就算喺大自然界咧，你有時候會撞到啲咁恐怖分水嶺。E to the power x square， 你連個 curve 都唔識點畫，咁但係你都要走去做 differentiation。咁點 diff 咧？咁啊，呢啲我做一次啦。你冇 rules 可以背，咁點算啊？就一概做 train rule。咁但係當然啦，我用 train rule 就跳咗步驟嘅。你睇唔睇得明咧？睇唔明唔緊要，我做第一條俾你係連步驟嘅。嗱，再講一次啊！如果你發覺啦，我要 D 一啲好鬼樣衰嘅分數，例如今次啦 ，y 等於 e 嘅咩啊 ，x square 次方，就好似呢條題目咁。咁你如果唔慣嘅話，你要自己叻嘢噶啦。我叻今次叻 u 等於咩咧？叻 u 等於 x square 啦，係咪？咁所以個 y 咧就會等於 e 嘅 u 次方。OK， 咁我唔用 fx 個符號，用 u 呢個符號啦。你哋碌屎咧就用咗 fx 個符號嘅，咁但係我驚你睇唔明。定照樣用 fx 個符號啊？等你對照翻啊，懵灰啊！啊，用翻 fx 個符號啊！今次我查唔到，但喂，我搞錯。fx 係啦，fx 係啦。咁啊，你明白咩叫 fx 啊？等你明多少少啦，唔用 u 啦，今次咯。即係咩叫 e to the power fx 咧？心有時候就係 something like that 啦。真係樣衰，我再寫多次啊！再講一次啊！就住第一題發生咩事，我再詳細多寫多次啊！我 left 翻 y 等於 e 嘅 fx 次方啦，而今次 fx 咧係會等於 x square 啊。OK， 咁啊好啦，跟住我哋要做 differentiation 啦。因為一陣間你都知道要做 train rule 噶啦，咁所以啦，我哋首先要做嘅就係 dy dfx。其實個 fx 係 u 嚟嘅啫，頭先我寫 u， 今次我寫 fx 嘅。等你明白咩叫 dy dfx 啊？其實你照做咯，咪即係等 e 嘅 fx 次方咯。我想問下，用呢啲符號你覺得怪唔怪？驚唔驚？驚唔驚？使唔使我變翻用 u？ 變翻用 u 咪好睇啲啊？我問你哋啫，你可以答我唔係嘅。如果你發覺真的很不慣的話，那沒有辦法的，你真的將這些碌屎所有變成 U 咯，沒問題的， DU 啊，諸如此類咯。再一次，你有些同學因為不慣的符號的，始終一陣間我用 U 給你做多次咯。好了，跟住再下去，我們還要是就是 DFX DX， 即是用回你碌屎那裡。為什麼是 DFX DX 呢？就是說就是 DX square， 那就是變成 2X。 OK，咁所以啦，最後啦 ，dy dx 啊，我哋不嬲要計 dy dx 咧，就等於 d d 乜嘢咧 ？dy dfx 夾硬寫咗 fx 出嚟啦，再乘以 dfx dx。咁啊，所以啦 ，dy dfx 咧，我哋做咗啊，就係 e 嘅 f to the power x b 嘅 fx 啦，跟住 dfx dx 啊 ，dx 咯。咁所以你就見到同第一題個答案一樣嘅，不過當然啦，如果你自己做翻個 train rule 出嚟就好複雜啦，好似好複雜啦。不過你做慣咗，你發覺不外如是啊 train rule。咁再一次啊 ，fx 個符你發覺得好樣衰啦，咁你自己寫翻做 u 啦，我唔理你啦。OK， 不過都係嗰句啦，符號咧只不過係一個符號啊。到最後呢個符號咧。我做一次啊！啲人多數寫唔寫出嚟咧，就唔寫嘅。做一次啊！人哋多數做依啲題目咧，點樣 train rule 法咧，就好似你碌屎咁，乜嘢步驟都唔解釋，一下 train 俾你睇嘅。咁啊，再一次啊！呢個初學者啊，初學者咧就依一邊啦嚇。初學者 ，OK。咁但係隔離咁唔使我多講啦，隔離嘅高手啦。咁你想一世做初學者定做高手啊？你有人想做高手啊？你不是照抄高手兩個字啊？不用啊嘛？你們上堂不用乜都照抄啊？唔該啊！嗱，我再示範一次俾你睇啦。究竟我哋呢啲題目點樣做 train rule 啦？喺唔寫任何步驟嘅情況底下，嗱，即係學下你點樣做高手啦。第一、第二題咧就俾個例子俾你，我哋由第三題開始啊。抄唔切唔使抄啦，做一次呢啲，其實你第時你自己會明噶啦。好啦，第三題啊，喂，點樣 D 啊？呢嚿嘢記唔記得？
嗱，如果要做清污嘅話，首先第一件事啦，你只需要做一樣嘢，就催眠自己依嚿嘢咧，依嚿物體其實係乜嘢嚟嘅咧？係 FX 或者依嚿嘢叫 U 嚟嘅 ，OK？ 咁我用 U 啦，因為見你頭先有啲同學咧，一見到 FX 個符號咧，就頭暈咁滯。好啦，依、這個 U 啦，我當 OK。有冇大問題？好啦，跟住啦，我哋點樣做呢個 train rule 咧？首先第一件事啦，我哋要做嘅就係 DEDU 先啦。你要計啊 ，DEDU 啊 ，DE，OK，DU。再講一次啊，依嚿嘢催眠自己啦，依、這個成嚿嘢其實係 E 嘅 U 次方嚟嘅啫。如果你叻咗 U 係上面嗰個物體嘅話，咁啊 DEDU 等於啲咩東東啊？我想問一下。嗱 ，D 一個 exponential 啦 ，DE to the power UDU，sorry 啊。或者我寫得好少少啊，跟翻筆記。D D U 啦 ，E to the power U， 記唔記得乜東東嚟噶 ？D E 嘅 U 次方會等於翻 E 嘅 U 次方。咁但係個 U 係超樣衰嘅關係，咁你未罰抄咯，真係咁樣衰嘅。咁所以咧，一開始你有啲牛嘢出現㗎，照抄個次方啦，個次方唔喐㗎啦，你當係 U 嘅話，咪照咗寫翻 U 咯。不過未完㗎，記唔記得跟住要做啲咩嘢啊？跟住要做嘅就好簡單嘅就係啦，你要 D 翻 U D X， 因為始終人哋要 in terms of x， 咁所以咧跟住落你要做嘅就係 D 翻呢一個 function 啦 ，D D X 三 x square 加 x，OK？ 咁你可能同法國同我筆記啦，上個次早次一樣咯，冇所謂啊。其實成數次序不嬲冇所謂啦。好啦，咁到最後當然寫翻個答案啦。咁啊 ，sorry 啊，慣例咁就 E 就寫喺後面嘅，咁所以我哋寫咗 D 嗰個結果先啦，就係六 x 加五啦 ，OK？ 跟住 E to the power 三 x square 加 x， 咁啊做完咗噶啦。咁你發覺我都要寫一個步驟嘅。咁啊，我相信你有啲同學咧，將來咧總會係乜嘢步驟都唔寫，就可以寫到答案俾我睇。再一次，我哋目標係咁噶。嗱，唔明嘅話，我哋試多一條 ，OK？ 試多一條啊！好啦，第四題，我哋今次咧又催眠自己啦，哇 ！D E to the power 一 over x 好複雜喎，依嚿其實 E 係 U 次方嚟嘅，但個 U 係乜東東咧？個 U 擺明就係一 over x 啊，今次 OK？ 上面個 U 就係等於三 x 次方加五 x， 今次個 U 就係一 over x。好啦，跟住你要做 differentiation 啦喎。首先第一件事唔使我多講啦，就係 D D U 啊，唔係，其實一開始你唔使寫再寫好多嘢啦。其實一開始你都知道要抄邊嚿嘢就係 E 嘅一 over x 次方。好啦，但係跟住後面要做啲咩嘢咧？就係 d dx 一 over x， 你要 d 翻呢嚿嘢啦。所以如果你做得多的話咧，其實你都唔需要再寫咁多嘢啦。即係咩？又好似我用顏色筆寫咩 d 或 du dx， 前面嗰嚿嘢係 d e u d u 咁。其實你做得多就唔需要寫咁多嘢嘅。不過當然啦，你驚唔明嘅話，你就註明翻自己我做過啲乜東東咯，得你温書用啦。好啦，咁當然啦，後面個 D over X 要化簡嘅啦。咁啊，不過啦，如果你話我偷懶，可唔可以將個一 over X 寫翻做負 X X 嘅負一次方係得嘅？即係啊，我又拆啊，即係你唔想寫到一 over X， 你唔想用 quotient rule 嘅話，你可以寫翻做 X 嘅負一次方嘅。跟住你發覺依嚿嘢好易啲嘅啫，等於負 x 嘅負二次方啦，跟住 e to the power 一 over x 啦。咁但係當然啦，最後啦，慣例我哋會將啲負指數咧寫翻做分數嘅。OK， 咁所以 d 完之後個 function 就咁樣衰嘅。不過就係咁噶啦，做完噶啦。首先我停一停先啊，如果你發覺有問題問我出聲啊。嗱冇問題 ，exponential 完咗之後就當然到 log 啦喎。log 咧喺呢一度咧，我就唔做一次俾你睇啦。個 first principle 你喺書入邊應該會揾到嘅。個 first principle 又長又深，即係 D 個 log 點解會等於翻一 over x 咁趣致嘅咧？你有閒情逸致的話咧，就自己睇翻書。咁啊，邊一頁有咧？如無意外就喺 sorry 啊，呢個三秒鐘時間係啦，喺你本書嘅7.3頁喎。就有 first principle 噶啦，咁又係啦，自己有興趣睇啦如果係 first principle 嘅話，再一次啊 ，refer to textbook 啦 ，textbook 啊 page 7.35， 有興趣嘅話自己睇一睇。咁啊，呢個 limit 咧砌嘅時候唔係咁容易砌嘅，比較難嘅。
7.3 頁，咁啊亦都當然啦，都唔會同你考呢個嘅 first principle 啦，一定唔考啊。所以啊，如果你中意有興趣嘅，同我裏面睇一睇咯。呢個 log x 用緊呢個翻一 over x 咁趣字，真係咁趣字。好啦，咁所以啦，你哋只需要做嘅就係乜嘢咧？就係、記低呢個 rules 嘅啫，係啦，記低最基本個 rules， 跟住嚟其他 rules 可以乜都唔記。不過當然啦，最基本個 rules 你都唔好用錯啦。啊 ，D log 二喎，等於幾多啊？大聲啲啊！今次唔好錯啦，零啊，係啊。再講一次，你唔好逢親見到 log 就啊、哦、一 over 咁，人哋如果係 constant 嘅話咧，又係啦 ，log 二咧零點幾嚟嘅啫。咁你 D 一個零點幾咧 ，constant 嚟㗎，變翻做零嘅，咁所以唔好亂嚟。咁但係你見到我今次真係 D log x 啊，第二題咁就寫翻做一 over x。咁同一道理啦，前面有個二咁點算啊？咪照寫翻個二先咯，跟住寫翻一 over x 咯。咁當然最後可以寫翻做二 over x 啦。咁大致上就係咁樣，基本嘅 rules 有冇大問題？複唔複雜啊？要背啊，當然啊。你發覺逐個逐個學係一啲都唔複雜嘅，但係到最後人哋會 e 啊、log 啊、cycle size 啊撈埋一齊咁考你，咁就睇下你記得幾多樣嘢啦。好。第五個 rules 其實俾我就唔好記嘅，講真低 B 到爆炸咁啊！但係既然寫咗，我照做啦。咁啊，因為咧好多同學咧其實會錯一樣嘢嘅。啊，用稱呼用得多嘅同學咧就好容易揦嘢嘅呢個 log。點解咧？頭先 exponential 嘛 ，D 二 x 嘅嗱，就記唔記得咧？嗱，頭先啊 D D x e to the power 2x。是不是等於 2e2x 啊？是不是啊？甚至乎啦 ，ddx 啦、啊、嚇、啊，哦 e 係 kx 啦、啊，係咪？會等於 kekx 噶嘛？係咪？係咪啊？我 k 可以抽出嚟噶嘛？寫前面啊嘛？係咪啊？記唔記得呢樣嘢啊？咁好多同學就以為，哦 ddx， 哦 log kx 咧，都會等於翻一 over kx。咁我話俾你聽，係食招啦，一定食招。嗱，所以依一個咧，我特會特登點解抽出嚟咧，同你哋講嘅啫。ddx log kx 咧會等於翻一 over x 嘅，個 k 會唔見咗嘅。點解咁神奇咧？呢度解釋咗啦。log 咧 k 同 x 做乘數係攞嚟拆翻做加數，係咪啊 ？log k 係咩嚟㗎 ？log k 係 constant 嚟嘅 ，d 完之後會變零嘅。咁所以咧，再一次啊，呢個 constant 嚟㗎 ，d 完之後會變零嘅。咁所以到最後咧 ，d 完之後既然會變零嘅話咧。所以啦，最後咪得翻一 over x 咯。咁所以咧，你記得呢樣嘢就知道。哦，第二題啦 ，ddx log 三 x 會等於幾多啊？你就唔好寫做一 over 三 x 喎，你寫翻做一 over x。d log 二零一二 x 咧，都係一 over x。你發覺有啲怪嘅係個 constant 會唔見咗嘅。不過如果你真係落翻呢一個 rules， 你發覺係好合理嘅。啊，呢、這個就係比較古怪嘅。OK， 咁亦都好多同學錯嘅，咁所以咧，你唔想錯嘅話咧，你記得啦，唔好背咁多嘢，或者你甚至乎背得清楚少少，我 D log kx 等於一 over x 個 k 唔見咗啊，成日提醒自己，你就唔好將啲 rules 撈埋一齊，最多同學就係咁啦，將 exponential 嘅 rules 咧同 logarithmic 嘅 rules 撈埋一齊，諗住個二可以抽出嚟寫，咁佢哋覺得個二亦都可以抽出嚟寫，咁錯㗎。好，有冇大問題？有冇？咁啊，考人問句啊！咁依啲可唔可以用稱呼佢啲咧？你覺得得唔得？梗係得啦嗱！如果用稱呼佢啲又點啲法咧？我示範一次啊！嗱，依個就係啦 ，just 課分嘢，你中意學你唔中意可以唔抄嘅。即係啦，今次我 y 等於 log kx 啦 ，log kx，OK？、Okay? 咁我叻翻個，我又叻啦，叻 u 等於 kx 啦嚇。咁啊，所以啦。所以個 y 咧就等於 log u 啦，個做乜要無咗？好啦，咁所以啦，dy 首先 dy du 接筆冇墨咁喎，唔知點解 ？dy du 咧就等於一 over u，OK？、Okay? 咁另外啦 ，du dx 咧就會等於 k， 係咪啊？照啲啫。咁所以最後啦 ，dy dx 咧，會等於啲咩嘢咧？就係、是、dy du 啦。乘翻個 du dx 啦，咁啊 dy du 就等於一 over u 啦 ，du dx 係個 k， 咁但係一 over u 可以寫翻做一 over kx， 咁你發覺個 k 其實到最後都係唔見咗嘅。如果就算用稱呼去 d 啊，
你發覺到最後落 K 咧，都係失驚無神約咗，得翻個一 over X 使用嘅啫。咁當然啦，你叫我如果依條題我啲，我打死唔出 U 啦。你睇人哋隔離，將個 lock 拆翻開做乘數變加數兩個步驟啲完啦，甚至乎你直接背咗個 U 鎖七眼啲完添啦。你用 check 喎，哇咁多步驟嘅，不過都係嗰句啦，你唔背都希望你明啊。因為 Easter 打後就我話你聽，你黑埋眼都會記得 check 喎啦。好啦，跟住都唔使我多講啦，又係複雜嘅 lock 啦，又係做 check 喎啦。嗱，咁當然啦，我會慢慢做俾你睇啦，又係 lock 好似做得比較快少少嘅啊。不過就都講過啦，使唔使我介紹一下點樣做 check 喎俾你睇啊？使唔使啊？都介紹一下啦，因為再一次啊。如果你到到最後，我發覺乜嘢都唔記得曬十億咁嘅咧，因為你好興嘅，成日都係咁啊，一嘢失曬億嘅話咧，咁我都希望你起碼都記得基本嘅嘢啊，就自己走去做稱呼啊。好啦，我今次用第二題做例子啊，我哋 let y 等於我哋本身想 d 個 y 就係 log e x 加一 ，OK？ 啊，咁我就 let 翻 u 等於 e x 加一啦。我不用 fx 個符啦，雖然你哋碌屎用 fx 個符啊，但我成日覺得好複雜，咁我用翻 u 依個符啦。好啦，咁當然啦，咁所以咧個 y 咧就可以寫翻做 log u 啦 ，OK log u。咁當然啦，如果 y 等於 log u 嘅話 ，dy du 咧你會識計嘅 ，dy du 就等於翻一 over u 係咪啊？等於翻一 over u 啦，有冇大問題先？都係一個好基本嘅 rules 啫 ，d 個 log 啊嘛，一 over 咯。log u d 個 log u 咪等於 over u 係咯，邊個 log x 等於 over x 嘛，所以去到依個暫時冇答問題。但係啦，我都再強調多十次，我哋跟住其實希望要計嘅 dy dx 嚟喎，係咪？咁所以啦，我哋仲要計一樣嘢嘅就係 du dx 會等於啲乜東東咧？個 u 啦，個 u 就係 2x 加一啊。咁所以啦，你 du dx 咧就會等於呢啲，等於翻二啦。去到有冇答問題？有冇？有冇？冇嘅話，咁所以最後啦，咁我哋要擺 chain rule 啦喎，咁啊，所以到最後咧，我哋可以寫翻，所以啊 ，dy dx 咧會等於翻 dy du 乘翻個 du dx。咁啊 ，dy dx 我哋最後要計嘅應該係咩 ？dy du 啊 ，log u 咯。啊，唔係 ，dy du 黐線嘅 ，dy du 係 ，dy du 係一 over u 啊，係寫錯。du dx 咧就會得翻個二，咁最後啦，所以寫翻個真正答案啦，將個 u 寫翻做 2x 加一嘅話咧，你個答案就係二 over 2x 加一啦。咁你發覺同 lux 嗰度一模一樣嘅，但係當然啦 ，lux 右手邊就係簡化版本，將你用 log chain rule 用嘅幾多個步驟，一、二、三、四、五、六、七，七個步驟嘅嘢簡化做兩個步驟。咁我都希望都係嗰句啦，希望你都簡化得到。咁所以你見到第二題啦，個答案就係一 over e x 加一啦。一開始其實當 e x 加係個 u 嘅啫，變即刻變咗做一 over u。但係跟住當然你要 du dx 啦。咁所以最後答案就係依一個位啦。第二題有冇大問題？我示範第三題俾你睇啊。不過當然我會跳步驟啦，好似碌屎咁跳步驟就唔慢慢吹 u 啦。第三題我再一次啊，你唔慣嘅話你自己催眠下自己啦。個三 x 加二，三 x 加二其實叫做 u。OK， 其實叫做 U。咁咧，我首先要做嘅咧就係 du dx， 係 dy du 先。當然啦，你亦都知道咩叫 y 啦嚇。個 y 就等於 log u 啦，而家變咗做 OK。咁啊 ，dy du 咧，我寫得好少少啦，因為我寫得太細隻，好似你睇唔到添。dy du， 首先我哋要做嘅就係 dy du 個 y 同個 u 分唔到添，失敗。唉 ，ddu 啦 ，log u 啦，寫翻做 ，OK， 咁佢等於啲咩？等於翻一 over u 啦。但係當然個 u 你冇叻到嘅話，你直接寫三 x 加二啦。OK， 又有冇大問題？好啦，但係當然啦，後邊咧等緊你嘅就係另一嚿嘢，就係 du dx 啊。du dx 可以真係好似碌屎咁寫翻出嚟嘅 ，du dx 咪 ddx 三 x 加二咯。咁所以到最後就答案等於三 over 三 x 加二啦。去到依樣有冇大問題？有冇？嗱，冇嘅話咧，再變態少少咁點跳步驟法咧，好似第四題咁咧，
其實如果高手的話呢，你應該可以做這件事的。分母呢，我就照寫 x 次方減 3x 加2。分子呢，我就擺明知道根本是要做 D 個分母的啫。所以分子呢即刻可以寫到 2x 減3。高手可以告訴你什麼步驟都不寫的情況底下就 D 不依舊的東西了。但你得不得呢，你自己問問自己了。再一次，你不要想著做數呢，什麼步驟都寫出來就最厲害、做 differentiation 不是的、始終你做一些比較高等的數學，你 expect 你是跳一些基本的步驟。再一次，這些 differentiation 在我們 calculus， 我們在我們微積分來說是基加減乘除基本的東西。所以我再一次，你喜歡跳步驟跳飽它，我最喜歡人跳步驟在這些位置。但當然我再一次，你不明白的話，慢慢做一間清污，很踏實地做清污，到最後你去到第八科也都有着數，即是你不喜歡跳步驟，你慢慢清污，第時到第八科你就如得水了。跳得多步驟了，你不明白的話，去到第八科你終於知道發生什麼事。所以我這裡我不會催你們，即是你喜歡用什麼方法隨便你 testing。跟住落嚟我哋教埋個 rules number 7，佢今日就完噶啦。個 rules number 7咧，講真的，你唔背咧係完全冇問題，我唔 expect 你哋背添嘅。你本書都冇啊，係啊，唔使背其實。點解唔使背呢？因為如果你平時係玩十進制 lock， 我想問下點算咧？即係例如啦，我要 ddx 啊。喂，我個 lock 唔係叻粗 lock 嚟喎。嗱，頭先我哋再一次啊，我哋嗰啲 lock 全部都係 natural lock 嚟㗎，同我哋平時十進制 lock 啦，咩 base 10啊，甚至乎 base 2 base 3 lock 係完全唔一樣㗎。跟住你話啦，大家都係 lock 啫，唔使分得咁仔細啊，係咪？咁計唔得啦。咁諗依嚿要調啲啊。嗱，上面邊有結果你啊？但我想問過程啫。咩啊？大聲啲啊！點做一開始？係啦，你只需要做一嘢換底公式。不過今次個底咧，當然啦，我哋全部用 natural log。再一次啊，依一嚿嘢啊，其實係咩嚟嘅咧？係 change of base formula 啊。睇你 call 啊，仲記唔記得學過依嚿物體啊 ？Change of base formula 啊。講緊嘅 change of base formula 係咩嘢咧？即係 log x with base a 咧。是可以等於 log x over log a 的 ，OK？ 咁但係當然啦，我哋平時玩開嘅 core 嘅 change of base formula 個 log 咧就會激翻到十進制嘅，係咪？係咪啊？即係 log x with base a， 我哋會等於 log x over log a 啦。咁 log x over log a 我哋乜都唔寫，就 expect 佢係十進制啦。但係個 log 我再一次啊，嗱 ，change of base formula 自己揀個新嘅 base 噶。咁我哋平時就唔揀嘅 core 啊 ，keep 住十進制咯。但啦，嚟到依一度，梗係揀翻個 E 做 base 啦。咁就會 subscale 變咗做 log x over log a 啊。OK， 好啦，跟住唔使我多講啦，做完啦，知點解嘛 ？log a 咧就係 constant 嚟嘅，唔需要 d 嘅，直接猜前面嘅。你要做嘅 differentiation 只不過係 log x 啫。咁所以啦，跟住唔使我多講啦，結果。一 over log a 乘翻個一 over x 咯，所以結果就係好似上邊咁啊。咁我建議你唔好需要夾硬背嘅，你反而記咗個 change of base formula 去啦，因為你 core 都會用啊。你今次 UT core 都考啦 ，change of base formula。好心你反而記啲有用啲嘅嘢啦。依啲嘢兩三個步驟自己砌到嘅咧，我就 expect 你自己砌啊。有冇大問題？咁所以跟住落嚟咧，無論任何進制嘅 log 咧，你都識得啲嘅啦噃。即係包括啦 ，log x 與 base 2， 你做 differentiation 嘅話，當然啦，如果你直接用個 rules， 咁就開心啦。一 over 乜嘢咧 ？x log 2， 講嘅 log 係 natural log 啊，咁你就即刻做到噶啦。係多咗一個，即係我哋平時 d 個 log 啦 ，d 個 natural log 有少少唔同，你多咗個 constant 喺後面，喺一個分母度。咁啊，當然啦，哇，依嚿嘢好似好複雜喎，啲三 x 次方與 base 3咁點算咧？你點 d 啊？點啲啊？我一下寫個步驟出嚟啊，我咪黐咗一下寫個答案出嚟，你睇下我過唔過分啊？我會寫啲咁嘅嘢㗎，一 over 三 x 次方
乘翻六 x， 知道六 x 點嚟嗎？跟住仲要乘翻一 over log three。我特登拆開嚟寫，你明唔明發生緊啲咩事咧？第一嚿份數一 over 三 x 次方，你明唔明點嚟㗎？同我哋平時呢個 log 一樣嘅啫，你啲完之後咪變翻做一 over u log。如果將呢個當做 u 嘅話，係咪？跟住啊，六 x 咧，係啦，三 x 次用 differentiation 啊嘛。咁所以啦，你開始會睇得明啦。再一次我叻呢個做 u， 咁所以啦，呢一嚿嘢擺明就係一 over u， 而呢嚿嘢擺明就係 du dx。但係啦，呢嚿嘢擺明係乜嘢咧？係 change log base 啦，由 change log base 走出嚟嘅。你一做 change log base 咧，就有個 log three 走出嚟啦。咁所以咧，你最緊要咧，你明白翻曬每一個 number 代表咩意思啦。咁跳步驟咧就可以跳得好快嘅，其實。當然啦，你而家同你講跳步驟，可能你發覺，哇，我真係唔係好識跳喎咁。計啦，你諗住做咗三四條數就識曬成個 differentiation， 太天真啦，各位先生小姐。想當年我行緊，你都做成五十條，都做完之後都唔記得添，仲要。我聽聞隔離有，唔係隔離咧，有啲學校。教依一課要啲學生起碼做200条啊！係啊，有啲書直情有啲額外練習俾埋老師咧，一個 supplement exercise 200几条數，跟住個出版社講完啲完之後，啲學生會識飛嘅，飛落海定飛上，會飛落海啊！唔知飛去邊啊？嗱，第四、第五題我做埋啦，今日第四題一樣啦。你見到啊，好似好難啲咁喎，咁唔係嘅。亦都係嗰句啦，首先要著 chain rule 啦。其實一開始你可以好麻木咁做啲咩嘢咧？第一個份數乜嘢啊？一 over common x 啦，好麻木啊！呢嚿嘢真係好啦。跟住第二嚿嘢咧，嗱叻嘅同學咧就應該可以直接寫呢嚿嘢嘅，二分之一 x 嘅負二分之一次方。原因咧，今次個 u 咧就會等於 x 嘅二分之一次方。OK， 咁啊，前面嗰個好明顯一 over u 啦，依嚿嘢擺明 du dx 啦，最尾啦，你記得玩穿作 base 嘅話，仲會多一嚿嘢嘅，就係、是、一 over log 四分一。啊，如果你又你啲嘅你做緊 differentiation 嘅 log 唔係 natural log 嘅話咧，你要一 over 翻 log 個 base 嘅，今次 base 係四分一，咪照咗 log 四分一咯。咁你要化簡啦，依嚿嘢咁樣衰，你咪諗住唔使化係嘛？化完簡之後，佢可以幾靚咧？咁寫翻個答案俾你睇咯。嗱，化完簡之後咧，睇下先啊。我睇睇先啊。二負二 log 四 x 係咪啊？好似係。寫到最簡單應該可以寫成咁嘅，負二 log 四 x 啦。對唔住啊，啊 sorry 啊，未完啊，係喎，加括號喎，一係個 x 擺喺前面，一 over 負二 x log 四係啊，因為你咁寫 log 四，跟住後面寫個 x 咧，好易混淆，究竟 log 四 x 啊，定係 log 四乘二 x 咧？咁你發覺爭遠㗎，那個 x 唔包括喺個 log 入邊，咁你寫翻前面穩陣啲。啊，唔係否則就寫錯，所以你見到平時咧，好似第二題或者甚至乎六試咁，點解 x 要擺 log 前面？如果就係費事混淆啊！啊，因為啦，到最後啦，依啲又係翻去 call 啊！你唔好諗住 x log 二同 log 二 x 冇分別啊，好大分別㗎！啊 ，x log 二就等於 log 二嘅 x 次方，如果你夾硬寫嘅話。擺明就唔會等於 x log 二嘅，咪 x log 二係啦，二 log 二 x 次方啦，同 log 二 x 根本完全唔一樣嘅。咁所以咧，你記得啦，就千祈唔好寫做 log 二 x 啦，因為呢啲好鬼嚇人憎嘅。log 二 x 係你真係 log 二 x 啊，定係 log 二乘二 x 咧？你發覺完全都唔一樣嘅。咁所以啦，我哋慣例，如果撞到有 log 嘅話咧 ，x 多數寫 log 前面嘅，有原因㗎。好，佢呢樣有冇大問題？嗱，冇問題的話，今日係咁多先啦。